嗰度，跟住撥咗其他嘢出嚟都撥唔到呢隻，都係唔得，都係未得喎。哇！哇，係咪棘住咗啲嘢？棘住咗一個，個帽都未出啊！係喎，係咪出咗啦？出咗啦，係夾唔到個水蓋，都係喺嗰度。喂，呢個係真定假啊？假假嘅。我哋目標要出啲真嘅，唔係喎，好似真咁，係咩？唔知咧。啊，唔想要嗰啲咧就咁容易就撥出嚟。通常都係咁，唔知想要嗰啲咧就成日都又出咗去啊，又乜鬼啊，又入翻去啊。哇！嗰隻樹，哇！嗰隻樹懶係咪要出嚟啊？好似係，哇！你睇下樹懶都出埋啦，就係出唔到隻咩？出唔到嗰隻不如出隻大嗰隻。大嘅，因為夾唔起我。佢要褪到出嚟先嘅，唔得添，可能你要夾呢邊，叉佢出嚟。哇！喂呀，偏偏又唔出，咩嚟啊嗰個又出啲唔知乜嘢。呢個又好中意啊！我要呢個，yes。OK 啦，都出咗我個中意嘅嘢啊！勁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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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咁呢個而家點咧？要點樣啊？啲細公仔應該撥唔出嚟，定係打隻小吉衣出嚟先？哇！咁樣頂住啊，都 OK 啊。有冇即係如果你機會整啊？夾到起，好，明白。之後高先就係。哇！咁都唔衝出嚟，就嚟得㗎啦！